師傅做一個4打4嘅攻擊 Worcester。咁呢個進攻咧就係4打4，喺左邊一個 touch 之後，裏邊要抖右，交咗波之後喺右邊人多打人少嘅形式進攻。試一試好冇 ？OK，easy。break， look。加，傳快啲，走位，係爛腿。OK。Yes。OK， 陣間去做嘅練習咧，就係防守嘅2人防守 two man rotation。咁咧有個要點嘅，就係有個好處就係你做嘅時候咧，喺 make the touch 之前，咁啊有個 signal 知道大家有個共識走邊一個方向換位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練習。